全新裝修嘅樓就係供不應求。今日呢一套就係我哋萬象群一期115方嘅3房2衛單位，喺個東向嘅陽台可以睇到花園景觀同埋泳池景觀嘅。咁呢個景咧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呢個單位115方嘅3房2衛係一個改善型嘅。咁依家目前咧係一個美式嘅風格啦，成個搭配係一個油面磚，同埋我哋一個無紙燈嘅天花嘅。呢啲裝飾都係比較新潮嘅。再過嚟呢一邊呢個飯廳嘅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啦。呢個大餐台去到2米幾嘅。咁因為呢邊有個空間贈送嘅已經打開咗啦。跟住咧到翻我哋呢邊廚房，哇！呢個裝修風格真係舒服。咁呢個係一個 U 字形嘅，再加埋咧呢度已經打開咗成一個採光窗面，非常之亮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你就唔使理會其他嘢啦，你自己執翻個衫，再買翻啲自己啲私人嘅家私就 OK 噶啦。先睇我哋咧呢一個房間喺個東向嘅，係睇到泳池景觀嘅。呢一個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嚟嘅。咁呢個空間咧都 OK， 做咗一個智能馬桶啦。跟住過嚟咧就到翻我哋呢個兒童房啦，呢個空間仲係 OK 嘅。跟住咧入到我哋嘅主人房呢度同樣都係嗰個智能馬桶同樣安排上嘅。咁呢邊咧就擺一個大床啦，呢個軟式嘅一個床頭啦，同埋咧呢個窗台睇出嚟呢個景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邊咧已經預留咗個衣櫃位俾你，呢個做咗一個無紙燈呢個線條燈喺度嘅。呢個單位咧都係一個電梯高層嘅單位，咁個裝修手工咧做得都係比較到位嘅，包括而家全新裝修好，入邊係聞唔到嘅氣味嘅。咁目前佢係115個平方，咁98萬嘅總價，俾14萬嘅首期，如果去到3000幾萬咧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，你直接可以 call 坤仔就 OK 噶啦。